咁我係 Carrie 啦，我係今年 Year 2讀 Social Sciences 嘅學生啦。咁我 major 就係 Sociology 嘅。咁我係 local 嘅 student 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住屯門嘅，所以我對學校其實都幾有歸屬感啦。咁但係我自己都有住到宿舍嘅。咁我覺得學校俾咗一個俾我哋全年入宿嘅一個機會，其實係好令我同身邊唔同嘅 friends 啊，或者係一啲 groupmates 係變得有一個好熟嘅一個關係咯。咁住屯門咁，嶺南呢一個地理因素可能係其中之一，但係咧最主要嘅因素咧係好欣賞嶺南本身佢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啦。咁首先咧，因為 campus 係相對可能其他 U 係比較細啦，人數都相對比較少嘅，但係其實咁樣咧個競爭可能相對就冇咁大。咁資源分配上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多嘅，特別咧即係喺 under 博雅教育呢一個重點之下咧，其實我哋唔單止有住宿嘅機會啦，亦都有好多實習啊或者出去見識或者 exchange 嘅機會。咁我自己個人嚟講，我自己上年都去咗大中華暑期實習計劃啦，就喺北京度做咗1個半月嘅實習嘅。咁嚟緊暑假我都會去台灣參加啲服務研習嘅一啲 program 嘅。咁其實即係簡單嚟講，雖然我而家 Year 2啦，但係其實學校已經俾咗唔同嘅機會我去自己發展啊，或者追尋一啲我自己想一啲潛能去發揮嘅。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方面嚟講，特別係資源呢一點，其實我係非常之欣賞，同埋都覺得好慶幸學校有唔同資源同埋機會俾我自己去嘗試咯。咁講翻實習嗰度啦，咁上年我去大中華暑期實習計劃咧，就係上年大約5月至7月度嘅期間啦。咁其實我自己就喺一間國際嘅物流公司度做客戶服務部嘅。咁少少題外話啦，因為我個人就比較以人為本，比較中意同人互動嘅，所以我自己就揀咗客戶服務部，希望可以同一啲同事啊或者唔同嘅人做一啲進一步嘅溝通啦。咁最令我印象深刻喺呢個成個暑期實習裏面咧，就係其實內地嘅發展其實已經比我自己想象係已經超出咗，即係佢哋已經比我預期嘅發展其實係好快咯。特別係一啲例如我哋見到共享單車啊，或者係唔同嘅一啲網上支付，其實係比香港可能甚至係更加發達嘅。咁其實呢一啲雖然未必喺公司學到嘅嘢，但係喺出邊一啲唔同嘅見識，都係令到我自己特別好深刻，同埋見到人哋發展咁快，其實都覺得可能令到自己都要係咪要再進一步去發展啊，或者再進一步有一啲唔單止係實習上啦，同埋另外一啲見識都想有一啲多啲進步嘅空間，係見識多啲咁樣咯。如果啱啱嚟到即係2年度啦，其實轉變感覺就係可能最近多咗一啲唔同嘅 events 啊，同埋我自己都有被邀請去參加一啲做 helper 或者 MC 嘅機會。咁其實我覺得學校多咗呢啲唔同嘅 events，其實俾我都係見識多咗，係點樣喺 events management 度學到多啲嘢啊。同埋學校今年復校50週年啦，其實都見到一啲唔同嘅慶祝活動嘅，即係例如早排嘅一啲 banquet 啊，或者一啲 launching ceremony， 其實我哋都見到唔同時間定期都會搞類似嘅活動。咁其實除咗可能一啲形式上一啲典禮之外咧，其實都可以俾我哋知道宣傳翻學校博雅教育呢一個特質啦。雖然喺香港其實博雅教育其實唔係十分普遍，但係我哋學校就係正正有呢個獨特性啦，有呢個特點。咁其實都係令到我哋同學之間去一個受惠咯，就係有多啲唔同資源去享受，同埋去學習多啲唔同嘅機會。咁呢一個可以追溯翻我上年 Year 1 Semester 2嘅時候就讀咗一科 Service Learning 嘅科啦，咁就係叫做 Social Marketing， 係一個 cluster course 嚟嘅。咁嗰時咧就係Professor Ada Wong 教嘅，佢就係 Department of Management 嗰邊嘅。咁其實佢一啲教學啦，其實都係覺得我自己覺得因為個 Service Learning 嘅 project 咧係講求會喺學校擺一啲唔同嘅攤位，同一啲公眾人士互動嘅。咁 Professor 咧就用咗一啲就會教我哋用上堂學嘅一啲學術嘅知識啦，去應用翻喺所有嘅攤位活動度。其實我自己覺得可以將學習嘅一啲元素加入喺應用喺一啲實際嘅元素上咧，其實係非常之有用啦，同埋令到我更加深刻，到而家都仲記得嗰啲 theories 係咩嘢，係啦。咁我覺得呢一點其實好特別啦。咁同埋後期我自己都有參加一啲學校嘅 service learning program 咧，一個 TA program， 其實都係同 Professor Ada 合作嘅，係啦。咁 Ada 就係即係有可能一個 professor 嘅關係，我哋可能加上一個 Sam 嘅合作咧，其實可能變咗朋友或者係更加熟嘅關係。咁我都好珍惜呢種亦師亦友嘅一種關係啦，亦都係體現咗即係可能博雅教育之下嘅一啲話同學生同老師之間嗰種好 close 嘅關係嗰一種特質咯。所以我覺得 Ada 係一種好有 passionate 啦，亦都
好令到我繼續去進行一啲服務研習一啲 program 嘅一個動力啊，或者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咁樣咯。咁 TA program 咧，我計埋今個 semester 咧就係參加咗1年嘅，咁我諗住嚟緊去到畢業都會繼續參加啦。咁其實呢個 program 咧主要係俾我係做一個可能係輔導者嘅角色，咁咧就係去同 professor 啦、學生做一個中間溝通嘅橋梁，同唔同嘅持份者合作，甚至係一啲 agencies 或者一啲NGO 去合作啦，知道點樣搞一啲 service learning 嘅 project 去幫一啲唔同嘅學生，係啦，即係同同學去合作啦，然後幫社群大眾咁樣嘅。咁我自己對呢個 program 最深刻嘅咧，就係可以識到一啲唔同嘅 TAs 啦，因為大家對於 service learning 都有一個獨特嘅一個即係有一個認同性啦，係覺得呢個概念好好，所以我哋都想做 TA 繼續去延續同埋去承傳落去嘅。咁除咗呢個 TA 嘅角色咧，咁其實唔單止係同其他 TA 一啲朋輩係有熟絡咗嘅一個感覺之外咧，其實同同學甚至係 professor 呢啲唔同嘅持份者，甚至係 OSL 一啲 staff 咧，其實都會變得熟絡咗好多。我自己覺得係啦，咁就可以令到我自己喺學校裏邊有多啲唔同嘅 network 啊，甚至係出邊一啲 agency 嘅 network 啊。我覺得呢幾方面都係喺我 U Life 裏面其中一個追求，好想去擴展自己一個人脈嘅一個目標。咁我就參加咗2個 semester 啦。咁上一個 semester 嘅時候咧，我就跟咗學校賽馬會服務研習呢一個即係賽馬會呢一個機構轄下，佢批咗一啲 sponsorship 俾我哋去搞活動嘅。咁亦都係俾一批同學佢哋喺學校天幕度搞一啲唔同嘅攤位遊戲啊，去推廣呢個健康嘅一個信息嘅。咁今個 semester 咧就跟咗Professor Robin Snell 咧，就係搞一啲就帶一啲同學仔出去同一啲 corporate employees 去做一啲 interviews， 知道佢哋做義工嘅一個動力嘅。咁其實呢幾個唔同類型嘅 projects 咧，就可以令到我接觸到一啲唔同 agency 啦。除咗賽馬會之外，亦都接觸到人人家園呢兩個呢兩個機構啦。咁其實呢啲方面都可以幫我自己擴展到一啲對唔同機構嘅一啲知道佢哋一啲信念啦，甚至係識到唔同嘅一啲 agencies 咁樣。咁我覺得呢啲機會其實好難得啦，同埋如果淨係平時唔參加 service learning 嘅 program，未必會接觸到咁多唔同嘅機構咯。今個 semester 咧就有個 professor 好深刻嘅，就係叫 Professor Paul O'Connor， 係一個外籍嘅老師嚟嘅。咁佢咧就係教我一科叫Mass Communication 啦，都係一科 cluster 嘅科嚟嘅。咁其實呢一科可能知識上咧，我未必掌握得好好啦，但係我都即係 feel 到即係 professor 去即係好用心教我哋，同埋好鼓勵上堂做一啲唔同嘅 discussion 啦。咁其實上堂講求嘅模式唔單止係即係單向我淨係接收一啲信息，但係佢自己都講求想大家互動嘅，聽多啲唔同大家嘅意見啦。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正正體現翻喺唔同 U 裏邊就係追求呢個獨立思考同埋批判性，去自己去有一啲唔同嘅 ideas 或者諗法嘅一種體現咯。所以我覺得呢個 professor 其實佢係對所有學生都非常之鼓勵嗰種互動嘅 approach 啦，就係想大家都有多啲唔同嘅平台討論。所以平時無論上 lecture 啦定係 tutorials 咧，其實我哋都係好踴躍去討論啦。就可能未必好似傳統嘅一般教學模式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令我特別深刻啦，亦都係feel 到 professor 係非常之有好有熱心啦，同埋好鼓勵我哋去作出一啲討論咯。因為學校其實特別係 exchange programs 啊或者 internship programs 咧，其實學校真係非常之多。仲要唔講，即係講求嘅唔係淨係本地，甚至係外地嘅。咁就以我為例啦，咁我嚟緊下年 Year 3咧都會第2個 semester 咧都會去荷蘭度 exchange 啦。咁其實我都好珍惜呢啲機會，因為除咗唔單止係俾我去擴闊下自己視野咧，都可以俾我知道一啲唔同一啲global 嘅 social issues 啊。咁就唔係淨係局限於喺香港一個比較狹窄嘅地方啦。咁我自己都想喺未來嚟緊呢1-2年，即係 Year 3同 Year 4都喺學校可以再捉緊啲機會參加唔同嘅 programs， 或者喺學術上繼續努力，咁就可以再發揮下自己一啲個人嘅潛能咯，就唔單單係局限咗喺讀書呢一方面嘅。